Hello，阿布卡吧，我係阿詩。今日呢，同你分享下 KL 嘅 Chili 板麵。咁 Chili 板麵呢，係我其實細個未聽過、未食過，至到差唔多10年前啦，先開始有聽到呢個 Chili 板麵。我嗰陣已經過嚟香港噶啦，好奇怪呢個 Chili 板麵係乜鬼嚟㗎？以前都未聽過嘅，我就5年前先有機會食咗呢個 Chili 板麵，就諗到其實佢嘅麵呢就似似地我哋福建菜叫板麵。板麵呢喺 KL 呢就好 popular 嘅。喺我嘅鄉下呢，巴生我哋就比較中意食米粉粿、麵粉糕。咁麵粉糕呢係摻咗嗰啲麵粉呢，用好清嘅湯。咁樣就好簡單，一個好 traditional 嘅福建麵嚟嘅。我食咗呢個 Chili 板麵，我就諗起，其實嗰個麵呢就似似地米粉粿嘅麵。咁而家呢，我就自己就睇咗幾個recipe 啦，就想自己喺香港呢度整俾我老公食，因為呢，佢未食過㗎 Chili 板麵。我哋每次翻去 Malaysia 都冇機會出去食。咁佢其實佢聽都未聽過呢次呢，咁我就用翻我平時煮嘅米粉粿，即係麵粉糕摻嘅嗰個麵嚟整呢個 Chili 板麵啦。咁首先呢，你用幾多麵粉呢？就睇你幾個人啦。咁我哋一個人呢，就差唔多食90克嘅麵粉。咁你有3個人，你嘛3乘90，咁啊270啦。你係好餓嘅，食多。驚你唔夠食嘅，咁你咪一個人食100克咯，咁你咪300克咯。之後呢，你加水，加幾多水呢？嗰個水呢就要55%嘅麵粉嘅份量，即係話你100克嘅麵粉，你就要55克嘅水，咁就得噶啦。咁乜嘢都唔使噶啦，好簡單，淨係水同埋麵粉，普通麵粉。你摻下啲麵粉，要出啲力嘅喎。我用翻2個手啊，咁啊摻到唔黐手，咁就 OK 噶啦，夠晒靚仔。用嗰個 shower cap 冚住佢 ，shower cap 幾好用噶 ，fit 咩 size 都得，仲可以再用過。Part 3就係肉碎，炒下啲葱頭仔啦。加啲全米啦，肉碎記得啊，要肥少少噶，太瘦呢冇咁好食噶。冬菇粒唔好切到太細啊，咁食唔到冬菇啊。木魚，咁我就中意嗰個木魚嘅口感會脆脆地啦，你可以唔加㗎。咁啊呢個就係 secret recipe 啦，我哋馬來西亞嘅黑豉油，或者香港人叫老抽。咁啊馬來西亞嘅黑豉油呢就黑好多，好甜同埋甜啲嘅。咁你睇我擠好多嘅，佢會靚仔啲噶，同埋會好香好多。蠔油。咁啊加幾多，咁啊隨意你咯。豉油，你中意擠豉油多嘅話，你就可以鹽唔好擠咁多噶啦。咁你睇幾靚，好幾香。胡椒粉啦，
鹽啦，打芡，俾個汁結啲。聞到未嗰陣味啊，好香好香。咁而家呢，去返 Part 2猜麵粉嗰度啦。咁呢個已經2個鐘啦喎。咁啊麵粉呢，你就攞出嚟。咁啊呢個麵粉呢係10個人㗎，好多，咁啊好難整啦。咁我就分咗佢，切到佢差唔多一個手咁大啦，咁啊易啲整啊。壓平佢，差唔多4方形啦，1個 mm 咁厚啦。咁啊，你就擺多啲麵粉，唔俾佢黐。咁啊，捲下佢。咁啊，捲咗佢呢，嗰個邊嗰度切晒佢。咁啊，切你個麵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呢度有1 cm 闊。你中意食薄啲嘅麵，你咪切細啲咯。之後呢，你睇你個麵，開下佢，拉下。咁啊，啲麵呢，有少少彈性嘅喎。咁啊，你輕輕咁樣拉下佢，睇到嘛？啲麵係咪好靚仔啊？呢度呢，差唔多夠晒一個人食噶啦。咁啊，嗰個水滾咗呢，你就加你個麵落去煮。煮幾耐呢？煮到差唔多嗰個麵浮起嚟啦。咁啊，過下冷河啦。咁就 OK 噶咯喎。睇啲麵係咪好正呢？咁啊，而家 Part 4，你就 assemble 啲嘢啦。咁啊，之前烚咗啲菜，Part 1煎得好脆嘅公魚仔。咁啊，加埋頭先 Part 2嘅肉碎，半熟蛋。點解嗰個蛋要半熟呢？你一陣就睇到噶啦。同埋個 Part 1頭先呢個辣椒醬，呢個係好緊要噶辣椒醬。點解叫Chili板麵？就係呢個辣椒醬啦。咁啊，
我呢有 video， 另外一個 video 教你點樣整呢個sambal chili 板麵。呢個sambal其實係我媽咪嘅 recipe 嚟㗎。今日加埋芫茜。呢個就點解你個蛋呢要半熟，咁你撈下啦，個蛋同埋嗰個辣椒醬、嗰個sambal嘅醬撈埋一齊，哇！你睇下個辣椒醬、個雞蛋全部撈埋。